好，Hello，大家好，又嚟到呢個阿格斯傳說 RPG 啊，第 Part 3啊，而家就喺呢個 boss 區度打，揾緊隻 boss 出嚟啊！哇，好多 skeleton 啊！隻 boss 呢 boss， 哇，四周黑晒，我仲未見到隻 boss 嘅，呢個應該係，哇，就係呢兩個啦，咁快就見到隻 boss 啊！哇！睇佢一身嘅武裝，黃金聖鬥士，哇！着火，哇！睇到，哇！一嘢就殺咗我啊！要重新嚟過啊！而家要，果然 boss 係唔講得笑啊！好啦，直接出發啦，再次挑戰啊！哇！又要再行過呢條艱難嘅道路，哇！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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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！ 打咗隻 Enderman 啊！好，嚟緊係啲咩聲？好似唔見咗隻 Enderman， 唔好理佢啦。哇！嚇親真係。哇！呢隻 skeleton， 哇！啲怪又哇 spider， 哇！呢隻哇！哇！超難打啊！睇嚟要死好多次先可以打得完啊！再接再厲啊！而家要，哇！嗰隻，哇！做乜咁多 creeper 可以？唔好行埋啊！唔好行埋啊！哇！嗰隻，哦，應該似跑到啦！衝啊！勇者啊！要跑啊！又係 Enderman， 哇 Enderman， 哇好多字啊！哇！哇！實茶啊，應該臨入去入門前先食啊，啲藥水啊。得返幾支回復藥水就力量藥水啊，3分鐘好似係3分鐘夠咗啊！衝啊！上路，哇好多 creeper 喺度等緊我，哇咩事？哇啲 creeper 全部喺度自爆，咁睇唔開啊！哇咩事喺呢度？哇咁多低開啊！有水，
間啦，時間唔等人啦。可唔可以同時食兩隻藥水啊？其實喺邊啊？出嚟啊！哇！我見到啦！我見到！哇！呢隻冇火喎。我屈佢機啊！我哋喺度慢慢屈佢算啦。佢手上揸住個礦車啊，好狗啊！2萬多身㗎，把黃金聖鬥士啊點啊？一把太初見搞掂你啊真係！請喺度安全啲。又屈佢係死角啊！死角係啊！死角！死角係啊！飛天啊見到，哇襟火啊連人！哇死咗隻正嘢，死咗隻黃金聖鬥士入邊咗而家，超成手把弓添啊！鋼車入口啊！哇正啊！夾成件事，哇嚇親我！哇幾靚仔，哇！哇，飛咗幾遠？死嘥大！我攞唔到啊！哎呀，佢咪驚咗我啊？殺咗你個兄弟啫，唔使驚我啊！出嚟啦！喺度。打死佢！打死佢啊！打死佢啊！有人要自殺啊！no！睇唔到，乜都睇唔到。好死啊！得返你一個咋？唔會驚你嘅，入返去嗰個窿度。你同本都係射喺呢個窿度嘅啫。哇死埋！哇正！咁快已經搞掂啦！攞咗啲咩？攞對銀靴啊，有啲銀衫銀褲啊。咁係呢個戰斧，傳說中嘅武器啊，好型啊！但係而家要去邊啊？我搵唔到路。係咪喺度？阿加斯主城。點樣去啊？架礦車擺邊啊？唔可以話俾我聽。睇下先，係咪要上去㗎？點解好似有個樓梯咁嘅嘢？好難連。哇！係咪去攞㗎？好似係有啲嘢喎。又係呢個位跌。哇！點解次次嗰個位砸咗㗎？
算啦，試埋一次甜咗就算啦。哇，我得咗，有咩攞？係冇嘢攞㗎，原來豬咗添，攞返去先。好成功啊！估唔到咁快就可以，咦？有啲火死咗圖。哦，咩事啊？哦，揾到礦車啦 ！I know，唉，錯有錯着。算啦，我換翻所有嘅物品，我先出發啦。拋成身15嚿鐵啊！我換翻食物先。我有啲馬鈴，唉，換啲薯仔啦，5個啱啱好啊。好似，唉，橫掂都就係天黑啦，快啲去埋出發啊！超級型啊！呢把戰斧真係雷運動咩啊？運動雷戰斧啊！一嘢劈落去會點啊？我諗緊。攞你試下，哇！着火啊！原來係喎，超型啊！但係個時候都好細，好少嗰啲時效。冇晒藥水，呢度仲有一支，唔驚，冇血食，即刻食咗佢。喂 Enderman 唔關我事㗎喂，喂蘑菇㗎，喂蘑菇，哇好多塊，死啦！哇卡有 Enderman，好多人啊！哇唔好啊！唉 no，最後都係要死啊！算啦，瞓覺。我而家有腐肉箭，把弓得返3嚿，唔知夠邊個用啊！真係。個田喺度，真係成功啊！超級成功啊！哇 ，Slider， 拜拜啦！揾到隻 Creeper， 我行錯路。咦？點解入唔到去嘅我？哇！親我，原來未撈好。啱啱冇啊，唔知做咩得罪隻 Enderman 喺度，超級狼狽啊！啊，又係 Enderman， 冇 Enderman 多時間，我無辜嘅 Enderman。哇！啱啱打過嚟啊！哇！快劍爆咗，我慘咗。哇！你會哇！出咗個弓啊又，算啦，等陣先再睇。返9秒嘅。哇！好多 S 哇！哇！咩事嚟？咩事啊？好虛冚啊！突然間成。蘑菇喎！哇！攞晒個 Enderman， 打返佢先。係啱啊！冇錯，食咗藥水嘅，如果唔係真係死得人多。哦，點㗎喂？冇人知點啊？點樣入去啊？我唔想望到 Enderman。係，唔該晒。
翻個樹底啊！煙肉馬鈴薯啊！係咪一放架車落去就會開對門㗎？又唔係喎，點樣去㗎？因為可以話俾我聽啊！哦 Enderman 俾人炸死咗，好慘啊 Enderman！點樣？係咪 miss？我係咪漏咗啲嘢啊？係咪有啲槓桿啊之類嘅物體啊？邊個打我啊？我食住，好似冇漏嘢啊！蜘蛛線褲，仲有把爛鬼石劍，唔通我漏咗啲咩？我唔知。應該係放喺度嘅喎。喂！嚇親我！喂！哇！阿格斯主城啊！死圖啊！不過我真係係順便又問下各位點樣解決死圖？我睇説明就話放喺嗰個 Minecraft JR，但我唔識放啊，就係有冇可以教下我啊？冇嘢攞嘅呢啲村民。呢度係咩啊？湯姆傑蘭西係咪啊？冇讀錯，傑蘭姆啊！冇嘢嘅，全部都有個書櫃。呢度應該有設置鋼重新點嘅喎呢度。如果唔係喺嗰個喺新手村翻生，好大件事嘅喎。呢度係瑞利嘅屋企。點解啲人買個箱翻嚟又唔擺嘢落去？咁要個箱嚟做乜嘢？啱啱以為係羅加薩他媽的家。呢個係漏景嚟嘅，呢個係，哇！仲有個開唔到嘅箱啊！呢度好似就係夜晚喎，咦？有個箱嘅，冇嘢攞喺間屋，睇下就冇啲標記啊，當係。我有個超級細嘅庭院啊！呢度係邊啊？傑沙係咪呢度啊？好似喺度探索緊呢個新嘅地圖啊！超大喎！咦？呢度有個火啦，呢啲火嚟。呢度係咩啊？呢度係20級蘑菇島啊！其實已經30嚟嘅，但我而家要揾啊，重新點喺邊？咦？呢度失蹤人口艾斯死咗㗎咯喎！唔怪之失蹤啦，原來就係喺海賊度死咗。有 post 喎，地下女巫啊，通緝緊啊，帕魯斯爾啊，即係呢啲係全部都係俾女巫捉走咗嘅人啦。如果冇講錯，哇！就真係喪屍聲，但係點解要封住間屋咧？好似俾人抄家咁整到。哇！呢條村全部失蹤晒㗎喎。尼斯
咦，我嚟咗教堂，呢間教堂，阿格斯教堂啊，有點奇怪，有咩奇怪？有條樓梯喎，喂，呢啲血嚟嘅應該係，四周都係血跡喎，發生嗰啲激烈嘅戰鬥啊，好似，但我而家係要揾重新點啊，墳墓 RIP 啊，哇，行錯路咯，跳返出去咯。銀行就應該有錢啦，應該大把錢喎。哇！唔好去搶啊！係64嚿，呢個都係。喂，銀行都有存款嘅大佬啊，唔係全部都係交易㗎嘛。呢度喺邊啊？嗰度係最遲5啊呢，阿格斯主城。我即係呢度係已經係全部分支嘅地方嚟。但我真係想揾重新點喎，係咪一入嚟就自動設置咗㗎？呢個喺邊度啊？我做一條友個村姑阿婆咁樣就係暴走喺度。我唔使買啊，而家防具，我一身幾靚仔嘅防具啊，就知咩料啦。呢個防具商人冇嘢嘅個樓上，但係就係天黑。亞洲想快啲解決死圖問題。哇，有個 robot 啊，好靚仔啊，望得出去嘅喎，真係。呢個係圖書館啦，即係天空之城咁嘅樣咯，好似有啲型仔啊！但我仲探索緊呢個地圖，阿凡書局。有咩關係？等俾人上座。用呢個視覺玩下先。啲人換咩啊？蘋果批。黃金聖鬥士咁嘅樣。樓上，哇，好靚，個天空超靚，超多星星。仲有啲凳。但係問題係我真係仲未揾到。呢度去咗。呢度布魯斯屋企冇嘢攞嘅，布魯斯屋企係。哇！咩事啊？呢堂梯有咩作為啊？上樓頂又上唔到。我點樣上去啊？但我真係仲想都重新點。尼斯屋企去過啦，啊唔係見過啦，應該係。我喺度仲喺度探索緊啊！我話有冇人知啊？究竟重新點喺邊啊？
有個好靚嘅花園。哇！吱聲。哇！勁嘢啊！嗰幕超強啊！哇！有鐵，揾到鐵，終於揾到鐵。有錢人屋企咯，呢啲咪到第二層咧就知咩料啦。哇！哇！呢個第二層唔好再起炸啲，我贊菜咗你啊！實在唔生性啊！呢度啲人嘅啱冇啲。係咪全部都食蘑菇食死咗啊？其實洛特，唉，瞓覺先。咦，突啊！用呢個6片。算啦，我決定直接出發去蘑菇島啊！完全揾唔到重新點喺邊啊！因為蘑菇島，係啊，出發啦！好靚喎！禁止喺度釣魚，好靚！哇，超靚啊隻船，勁似海軍嗰隻船。蘑菇島，都得，好似好叻，我見到我教細翻啲。唉，原來重新點喺呢度咯，揾咗咁耐。咦，做乜翻去？前去啊！原來呢度係走喎，咁邊條路係呢度啊？好多蘑菇啊，真係島如其名啊，真係。去邊呢？但係而家要，咦？好似 Mario 嘅感覺啊！食咗會變大嘅啲，我就哇！呢盞蘑菇裏邊有盞燈嘅，呢啲菇嚟嘅啲發光菇。我呢盞仲有唔同方位添，呢個就肯定係蘑菇啦，係咪啊？每一個場景都有 boss 嘅喎，啱啱見啲火嘅，咁我錯過，但係去邊啊？有冇地圖啊？啲樹有鬼聲咁大碌喎，因為我個 spawn 怪區啊，放喺呢度有咩怪可以 spawn 到啊？應該繼續前進就見到，嗰度有個入口，肯定係入口嚟嗰個。衝啊！有啲燈喺上面啊，仲要。我好似好多 spawn 怪區啊，原來。呢度係咪要夜晚先嚟得㗎？其實我咪入錯時間。勁多 spawn 怪區。
跳出牆，點樣跳出？唉，應該一路上去。跟住聽到啲喪屍聲，跳啊跳，跳啊跳，跳。呢度應該就係最高處嘅。咦？嗰度間屋，皇天不負有心人啊！哦，好痛，好痛！間屋入邊肯定潛伏咗啲嘢，但係冇入口嘅間屋。艾倫玩冒險喎呢條友，呢個客房應該肯定係俾勇者瞓覺嘅地方，但係唉，冇揾到地方。呢度有啲水喺度嘅，去邊啊？其實有冇唔知要去邊啊？真係。我哋見到好多嘅 spawn 鬼區啊！究竟要去邊？哎呦，喂，我嚟過嗰度。Oh no！蕩失路啊！哇，水戰啊！打水戰啊！見到個身穿銅甲。哇！呢一個戰斧可以廢到咁嘅地步啊！上嚟啦，Zombie！哇！打幾耐Zombie？一飛先去。快個死角又，個死角。哇！真係打到，仲難打嗰隻大佬哇！神奇嘅戰斧一嘢死咗。唉，好啦，條片呢就停喺度啦。多謝各位嘅收睇啊！鍾意呢條片嘅就 like 條片啦，可以訂閱我嘅 channel 啦，留下 comment 啦。好，再見啦，拜拜。